真係好唔開心嘅。有啲嬲啊！點解咁樣畫呢？而家我攞咗啦，我哋翻去睇下有啲咩咁多啦。頭先翻到屋企咧，其實我都望咗一輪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望住去投訴啦。今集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樣去投訴。即係遇到啲咩情形，你可以點樣去投訴，響邊度投訴？一系列嘅步驟咧，我會響呢個片段入邊咧，會話俾大家知嘅。所以當我攞到翻屋企之後咧，我心情真係好唔開心嘅。你哋睇得到啦，我前後嗰兩條片就知道我嘅失落有幾多啦。本來咧拍呢條片應該係好開心嘅一個開箱嘅片段嚟嘅，結果咧就變咗係一個經驗嘅分享啦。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咧，TGTG 咧係一個幾好嘅平台嚟嘅，佢既慳錢，亦可以減少啲食物浪費啦。但如果你同冼媽一樣嘅情況嘅話，到最後係貨不對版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向呢個平台去反映嘅。今次咧，我拍呢條片咧，唔係話教大家係有投訴唔係有投訴啦，而係想提醒大家，當你攞到呢個盲盒嘅時候，雖然盲盒嘅出發點咧係 surprise 嚟嘅，如果大家遇到嘅情況同冼媽一樣嘅話咧，記得一定要 screenshot 你嘅訂單啦，要影低晒你所有收到嘅嘢啦，就好似冼媽咁樣啦，啲麵包啦，要影低啲相之後咧，入去嘅 Apps 入邊咧有一個 Help Center 嘅，你撳入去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反映你嘅情況啦。今次就當係冼媽唔好彩啦，本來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開箱啦，結果咧到最後咧就開咗個麵包箱。希望下一次咧，冼媽可以開到雜貨嘅盲盒啦，到時候同大家分享英國嘅雜貨入邊究竟有啲乜嘢嘢咧。